係啊，太多嘢背，點算好？今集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冷門嘅溫習方法，就係用 AI 咧去幫你哋溫習啦。你冇聽錯啊，係學校唔想你用嘅 AI，其實係可以幫到你哋溫習噶，令到你哋咧越用越聰明噶。例如啦，你今日想溫嘅課題咧就係 Chapter 23 Infectious Disease in Humans， 然之後啦就將呢一個 notes 嘅 PDF 版本咧去到擺落嘅 AI 嗰度，然之後就用呢一個 prompt 叫佢咧去到寫一啲嘅問題俾你，而咧呢啲問題咧係唔需要寫答案嘅，因為啦所有嘅答案咧都需要喺你嗰份 note 入面咧係可以揾到嘅。咁3秒都唔使咧 AI 咧就已經幫你將咗一連串嘅問題，咁樣咧你就可以拎住呢啲問題啦，同埋你嘅 note 咧 side by side 咁樣去到溫習。咁當你第一次去到溫呢一堆問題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去到揾下啦。到底咧呢啲問題嘅答案喺 notes 嘅邊個位置啊？咁而咧做呢樣嘢嘅過程入面，你都去到嘗試咧去到記一記嗰啲嘅答案。咁而你第二次去到重新溫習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唔睇 notes，淨係齋睇問題，咁樣去到答呢啲嘅問題啦。而你答錯嘅，又或者背唔到嘅，咁樣咧你就可以 highlight 咗幾條問題變成紅色。咁而當你再一次去到溫習呢啲問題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 focus 喺嗰啲紅色嘅問題嗰度，咁就專注咧去到溫一啲你之前背唔到嘅問題。咁而過咗一段時間嗰陣時咧，你又可以重新攞翻呢堆嘅問題出嚟，去到幫自己溫習。咁而希望咧，你下一次溫習嗰陣時咧，你係會更加熟悉呢一課噶啦。咁靜靜雞話俾大家聽啦，其實呢一個咧都係我大學溫習嘅方法嚟嘅。咁佢唔單止咧幫我慳翻好多嘅時間，咁而我用呢個方法去到溫書去到背嘢咧，係真係記得深刻啲。咁即係大家咧不妨試下用呢一個方法，然之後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，到底幫唔幫到你啊？咁呢個高效嘅溫書方法 series 就嚟到呢度啦。希望呢啲 tips 咧可以幫到大家去到背 bio 嘅內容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對我嘅 bio notes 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 DM 嗰度查詢咧同埋訂購㗎。咁我哋就之後嘅片再見啦，拜拜。